原來喺馬來西亞嘅生活成本咧都唔平。冇我哋想象中咁平。今年咧馬來西亞嘅租金咧升得好犀利，我哋全部費用加埋咧就係1萬。大家好，歡迎收睇夫妻肺片，我係偉哥。我係 Micky， 老公啊，成日都聽人講馬來西亞咩都好平，好平，好平。究竟有冇啲咩實質例子證明呢度嘅生活成本係好平咧？我哋可以上 YouTube 睇下人哋講。Nice。其實咧，我哋上網啦，一 search 咧馬來西亞生活成本咧，都會揾到好多唔同網站咧提供出嘅馬來西亞生活成本嘅例子嘅。咁就譬如呢一個網站啦，咁呢一篇文章咧就比較舊啲嘅，就係2021年嘅。咁佢呢個文章入邊咧講及嘅馬來西亞嘅生活成本啦，單人咧就係馬幣3600蚊，兩人嘅家庭咧就係馬幣5400蚊，三人嘅家庭咧就係馬幣6000蚊。咁6000蚊，我哋生唔生活到咧喺度？你唔好講係我哋啦，可能係當地人用6000蚊去三人家庭生活都可能有啲勉強啦。係啦，我覺得佢哋所計算出嚟嘅生活成本咧，真係計到好盡。其實生活成本呢樣嘢咧，都係豐儉由人嘅。6000蚊咧，for三人家庭咧，係絕對可以喺馬來西亞生活到嘅。咁呢一個網站咧，點得出呢啲數據咧？我哋就睇一睇佢上面嗰個 column 啦。就譬如住屋嗰方面啦，咁佢又寫住啦，住屋咧就係2000蚊馬幣。喺吉隆坡地區。咁相信應該係好偏遠先可以租到2000蚊馬幣。真係可能比較遠少少嘅地區啦，因為我之前有個觀眾咧都話佢可能住喺比較偏遠少少嘅區域，2-3千蚊馬幣咧都已經可以租到一棟排屋啦，都唔錯嘅。但係呢個真係你要住得好遠啦，可能距離吉隆坡市中心成40-50分鐘以上至1個鐘頭嘅，咁可能差唔多去到巴生噶咯。可能差唔多噶啦。其實呢啲網站咧就計算得比較空泛少少嘅，所以咧我哋就攝高枕頭計算咗我哋嘅生活成本俾大家睇。咁呢個生活成本咧就係俾大家作為一個參考用啦。原來喺馬來西亞嘅生活成本咧都唔平，冇我哋想象中咁平。今集咧，我哋就會揭曉我哋一家5口，2個大人、1個小朋友，再加2隻貓喺度嘅生活成本係幾高啦？到底我哋每一個月喺馬來西亞呢度嘅使費係幾多呢？同埋最後呢，我哋都問咗一啲退休人士，佢哋平均1個月喺馬來西亞呢邊嘅使費係幾多？想知道呢，就記住睇到最後啦。喺開始之前咧，就同大家講翻聲啦，我哋今條片所用嘅貨幣咧，都係用馬幣計算嘅。係啦，因為依家馬幣咧就非常非常之浮動啦。咁可能上幾個月咧，可能講1.6幾對1蚊港幣嘅。依家咧已經升到上1.8啦。係之前已經唱定錢，就恭喜你啦。如果大家咧見到有興趣嗰一 part 咧，就可以自己上 Google 嗰度對翻個匯率啦。咁我哋依家就開始講下我哋嘅生活成本啦。我哋講嘅生活成本咧，我哋都係計算翻我哋嘅衣食住行啦，同埋娛樂啊嘅費用。講翻最大 part 先，我哋講下住。大家如果有睇我哋啲片咧，都知道我哋搬咗屋啦。咁我哋依家租嘅新嘅屋苑咧，呢個單位咧就大概2400尺。咁屋租咧就係6800蚊馬幣。最近咧好多人都對馬來西亞呢邊嘅租金咧都好大疑惑啦。到底我呢個價錢可以租到幾大嘅屋呢？咁大家咧應該就要上翻喺呢一度當地嘅租屋網啦，去睇清楚呢度嘅價錢。咁我哋通常咧就上 iProperty 嘅。又或者另一個網站係叫 Property Guru， 係啦，我哋就會擺翻呢兩條 link 喺下邊 description box 嗰度，你哋可以自己睇翻。我哋租呢個單位咧6800蚊馬幣咧，其實喺當地嚟講咧就已經係算比較貴嘅物業嚟噶啦。貴就有佢貴嘅道理嘅。咁呢個屋苑咧就的確真係好靚嘅。係啦，咁之前我哋租個屋苑咧就係8250蚊馬幣，係啦，就4800尺。係啦，咁嗰個屋苑咧就更加誇張啦。咁對於當地人嚟講咧，根本就除非你係呢度已經算非常有錢嘅人啦，先會去嗰度住咯。係，即係相對於我哋喺香港嘅淺水灣地段嘅一層過嗰種豪宅。
區嗰種。咁如果大家2個人過到嚟呢，其實都唔需要住到咁大，我覺得。係咯，如果大家嚟到2個人，可能1300尺左右，可能就係租馬幣1800蚊到2500蚊左右。係啊，睇下你要咩地區啦，可能講緊碼頭嗰邊嘅地區，可能你1000幾尺都可能4000蚊馬幣噶啦。係啦，即係睇翻你嗰個屋苑嘅 facility 同埋入邊所有嘅配套。總之呢度就係1分錢1分貨，你想享受得更多嘅話，你就要俾更加多嘅錢。其實之前咧有啲人留言咧就話，我哋有講過話2000蚊至4000蚊馬幣就可以租到4800尺咧，我哋真係從來都冇講過呢樣嘢。係啦，我哋係講話，如果大家住細啲2個人嘅話，2500蚊到4000蚊都有選擇，絕對唔係租我哋之前話4800尺嗰個單位，嗰個單位係需要8250蚊。不過而家仲高，而家係9000蚊起跳噶啦，已經去到。係啦，今年咧馬來西亞嘅租金咧升得好犀利，包括喺吉隆坡地區或者係檳城嘅地區咧都升得好勁。好，咁下一樣嘢咧就係食啦。咁我哋呢度食呢，就有出街食啦、外賣啦、屋企煮啦，仲有啲咩啊？冇啦，其實都係呢3樣。仲有朋友請食飯。我哋呢，就係喺出去食同埋喺屋企食呢，就一半一半嘅。如果我哋屋企煮呢，我哋就會喺超市度買餸啦，咁就可能1個星期買1次餸，咁就貨你1個星期用嘅。係啦，咁我哋每一次買餸咧，就大概用300蚊馬幣，咁乘翻4咧，就係1個月嘅份量啦，就大概係1200蚊馬幣1個月。咁平時咧，我哋最中意就係嗌外賣啦，因為我成日都話我哋唔出街噶嘛。一唔見偉哥同 Micky 咧，佢哋2個肯定係嗌 Grab Food 嘅，所以咧我哋咧都貢獻咗呢個 Grab Food 唔少錢。我哋每1個月嗌外賣嘅費用可能就450蚊。馬幣左右，因為馬來西亞呢邊嗌外賣其實係好平嘅，有時用埋啲 coupon 啊，可能一餐20蚊馬幣，有2個燒味飯已經係雙拼噶啦，送埋上屋企。咁我哋就好中意嗌外賣啦，因為方便快啊嘛。我哋就計我哋每1個月就用嗌15次外賣，每次就30蚊左右，咁 total 得出嚟嘅大數咧就係450蚊馬幣啦。出街食嗰方面咧，可能出去食1-2次啦，咁佢可能去食嗰啲日本餐廳食下壽司咧，講緊都係100蚊馬幣內就已經可以解決到嘅。係啦，咁我就計多啲啦，可能我哋1個月去出去食10次，每一次就100蚊，咁啊 total 就1000蚊啦。咁當然啦，未計如果真係我哋有朋友過嚟咧，咁我哋可能會帶佢出去食海鮮嗰啲嘅，咁食海鮮咧就會貴多少少啦。但係都唔會話特別貴。海鮮可能一餐3-4個人200蚊、300蚊馬幣左右啦。咁同大家補充一下呢一邊嘅餐廳消費水平啦。咁平時我哋去一啲 food court 又或者街市嗰啲熟食檔呢，咁可能人均呢就會用10到15蚊左右，係已經包埋嘢飲啦，同埋包埋嘢食噶啦。然後第2類呢，就係普通餐廳，普通餐廳就好似澳澳牛啊、Kopi 仔啊，嗰啲普通啲嘅茶餐廳咁樣啦，就係當地人嘅茶餐廳，可能2個人2個餐加個 toast， 2杯嘢飲就差唔多20-30蚊一個人。係啊，咁就可能2個人去食嘅話，大概就50-60蚊咁樣啦。跟住如果去一啲高級餐廳啦，可能係日本餐廳啊，可能食下放題啊、一碟一味啊嗰種呢，就平均100蚊一個人左右。最後呢，就係麥當勞啊、KFC 啊同埋 Burger King 呢啲快餐店啦，我哋計個人均就差唔多15溝一個人。係啦，可能15到20啦。係啦，咁呢度食快餐咧都唔平嘅。係會貴過食 food court。係，不過佢定時都會做一啲 promotion，可能39個9 6件雞，又或者10件雞咁樣。好啦，咁樣我哋食呢一 part 咧，就計埋所有嘅費用咧，就係 total 2650蚊馬幣。即係差唔多5000蚊港紙左右。好啦，咁食同埋住都講咗咧，咁我哋講下行啦。
我哋出入咧都係自己揸車噶啦。其實檳城嘅交通咧有3樣，一咧就係 Grab 啦，第二咧就係巴士，但係我哋到而家都未搭過。係啦，第3咧就係自己揸車。檳城嘅巴士嘅班次咧真係太疏啦。係啦，如果我哋呢一區咧要去到機場嗰一區咧，如果搭巴士嘅話，可能真係要2個鐘。所以咧，我哋就比較少搭巴士啦，唔係冇搭過巴士。因為我哋問當地人咧，即係 Jeff 哥、Sherry 姐嗰啲咧，佢哋都冇搭過巴士。真係當地人真係唔搭巴士㗎。好少人會選擇搭巴士咯，因為唔知會唔會有檳城人真係未搭過巴士？係啊，因為你自己如果有揸車嘅話，咁你一定係選擇揸車嘅。咁又係。係啊，因為呢度揸車你嘅成本真係可以去到好低嘅。咁你要揸車咧，首先咧你就要買車先啦。你這不是廢話嗎？咁我哋咧自己就 full pay 嘅，所以咧我哋喺汽車供款呢一 part 咧係零嘅。係啦，咁另外咧就係經常性嘅支出啦，就係入油啦。一個月咧大概我哋就會入2至3缸油嘅，咁每一次咧入滿咧就係100蚊馬幣鬆少少。入油嘅支出咧我就當係250蚊馬幣啦。咁另外咧就要買汽車嘅保險啦，同埋要俾牌費嘅。因為上年我哋就冇 No Cam Bonus 就比較貴啲，今年就平少少啦。但係都要5000蚊馬幣一年嘅。咁將5000蚊馬幣除翻12咧，就係417蚊左右。咁同埋咧，我哋一年咧就做咗2次嘅保養嘅。咁每一次嘅保養咧就大概500蚊馬幣鬆啲啦。我當佢係1000蚊一年啦。咁除翻12咧，一個月咧係83蚊。再加埋咧，每一個月可能我哋會出去停車泊車啊，或者經過大橋啊、隧道嗰啲嘅費用咧，我當佢係100蚊啦。其實100蚊都未必用得晒嘅，我覺得。係啦，咁 total 加埋咧，喺揸車呢一方面嘅支出咧就係833蚊馬幣。其實呢個數以前喺香港可能入1缸油都啱啱好。我哋朋友都有揸車嘅，咁佢話依家咧佢入1缸油都1400-15蚊港幣。佢入1缸油嘅價錢就已經等於我哋喺呢度嘅1個月嘅支出咯。下一 part 就講下Eden嘅使費啦。咁養育一個小朋友，原來真係唔係咁簡單。而家Eden嘅教育費咧就係1500蚊馬幣啦。咁呢個數咧係包咗佢喺幼稚園 full day 嘅費用，再加埋一啲勞作費啊，同埋一啲其他雜費啦，加埋除翻開就大概1500蚊馬幣一個月。咁Eden而家仲未戒晒片啦。咁講下個尿片啦。咁Eden咧而家每一個月咧都會用4包尿片。咁呢度買尿片咧一定要去 Lotus 買，因為真係我哋計過啦，係真係最平。可能2包尿片孖裝咧59溝馬幣。咁1包尿片咧係講緊40幾片啦。係啦。咁而家Eden每一個月用4包咧，咁即係118溝馬幣。另外就係奶粉錢啦。而家Eden咧就差唔多都戒咗好多奶噶啦，佢而家淨係剩翻朝頭早同夜晚嗰餐一定要飲啦，然後佢晏晝咧喺學校可能老師會間唔中都會沖俾佢飲。我哋當佢飲3餐啦，我哋計出嚟嘅費用咧就係400蚊馬幣。講起小朋友教育呢啲嘢咧，我覺得馬來西亞係一個對育兒非常之 friendly 嘅國家嚟嘅。點解咧？佢嘅費用咧比起香港咧就係低出唔少嘅。咁你唔好成日同香港比嚇，咁我住喺香港，我梗係要係用香港比噶啦。你可以用下唔同地方，唔係，不過我哋都冇住過其他地方，我哋點樣用其他地方嘅實際情況同呢度比咧？譬如啦，奶粉啦，我哋依家咧就喺 Shopee 度買奶粉嘅，一次會買咧就係9.28 kg， 大概係700零蚊馬幣。如果喺香港用網購嘅方式去買咧，就比較平啲嘅。係啦，咁個價錢咧就係大概230蚊港幣，就一罐細細罐嘅。細罐即係900 gram， 850 gram 添。咁如果你要買到9.28 kg 咧，你可能要買11罐。咁11罐咧，即係講緊已經係2400幾蚊港幣。差唔多啦。Eden 啱啱出世，我哋嗰時都係一箱一箱，嗰時都係2200到2400左右嗰啲價錢。唔
唔係啊，我哋嗰個牌子貴啲㗎，係咩？仲仲貴啲啊？嗰個300幾蚊一罐哦，嘅。係啊。Eden 喺香港係飲 Hip 嘅，Hip 係一個幾好嘅，即係而家 Eden 大咗啦，就俾啲 cheap 少少嘅俾佢飲都 OK。唔係 cheap 嘅，其實我覺得幾好啊呢個牌子。係呢個牌子係醫生推薦俾我哋，入邊有一個成分係好似母乳咁樣嘅，增加嗰個抵抗力嘅。飲到佢肥肥大大啦，都唔錯啦。咁尿片咧又係比香港低出唔少啦。嗯。同埋我覺得呢度嘅教育方式咧都唔錯喎。喺呢度嘅幼稚園咧係幾好嘅，佢會幫你咧沖埋涼。係啊，同埋佢哋定時定候咧，佢哋係準備一啲 Maxi Play 俾佢哋玩，可能佢哋會捽下嗰啲沙啊、泥沙啊，然後一大塊台布，大家喺度印手掌印啊，又或者一齊洗碗啊、一齊晾衫啊，總之係佢哋嘅活動係多姿多彩。喺香港嗰啲幼稚園呢，除非你係嗰啲要俾學費好貴啦，如果你係普通屋苑嗰啲學校呢，你根本冇可能佢會俾你喺出邊嗰啲 outdoor 啊操場嗰度跑嚟跑去。同埋呢度嘅老師呢，係即係會教佢哋點樣分擔家務啊、曬衫啊、洗碗啊，又或者做其他嘢，所以呢度嘅教育都幾好。咁我哋就對比翻，如果 Eden 呢個年紀要翻一啲私人嘅英文學校幼稚園啦，咁即係同佢同齡嗰啲小朋友呢，大概嘅學費都差唔多1萬蚊港紙。我覺得係非常非常之貴。我聽完呢個數，我唔會再有生多一件嘅諗法。但係呢度 Eden 嘅使費係2218蚊。係啦，咁我哋就除咗啱啱所講嘅學校錢啦、尿片錢啦同埋奶粉錢之外咧，我哋就俾多咗一個 column 嘅，就係買玩具嘅錢啦。買玩具或者去 Playhouse 嘅錢。係啦，因為馬來西亞咧係好多一啲育兒嘅地方啦，即係例如 Playhouse 啊、親子咖啡店啊嗰一類嘢。咁 Eden 咧成日去一間 Playhouse 咧，佢就係12蚊馬幣入場費，就可以俾你任玩全日。佢已經係有晒嗰啲好高嗰啲上滑梯啦，又或者回轉嘅上滑梯啦，又或者攀爬嘅嘢啊，總之就應有盡有啦。即係彈床嗰啲係已經好低級、好普通嘅。然後呢度嘅啲親子餐廳咧，可能100蚊左右馬幣啦，就會可以玩3個鐘啦。連埋小朋友入場費，再加大人食嘢，咁樣100蚊馬幣一個家庭，就可以玩3個鐘。我哋就另外撥出咗200蚊嘅餘額俾佢。個總數咧就係2218蚊啦。大概係咁嘅數目啦。係點啊？你會唔會再想生多一個啊？你見到呢度養小朋友嘅嗰個開支咁平，都有機會嘅。但係聽講養貓仲平喎呢度。我哋除咗養人之外咧，我哋仲有養貓嘅。係啦，咁呢度養貓嘅費用咧，主要就係分為買貓糧啦、買貓砂啦，同埋可能每一年咧就去打一次針嘅費用。咁我哋呢度咧買貓糧、貓砂咧，我哋都係 Shopee 嘅，咁都係主要係我負責啦。你有冇負責過咯？係咪？我默呢啲嘢交俾你啦。咁我哋買貓糧咧，同買貓砂咧，平均都係每一個月就一次啦。我就會買一包大包啦，大概係5kg 啊，4.8 kg 咁樣啦。買貓糧咧，我都揀咗啲比較好啲嘅貓糧俾佢啦。咁好啲嘅貓糧咧，即係有好高 percent 嘅蛋白質，對佢哋會好啲啦，所以個價錢咧就比較貴啲嘅。喺 Shopee 買咧就大概係220蚊馬幣左右一包。貓砂咧又係一個月買一次啦，咁一次嘅費用就係大概80蚊左右啦。咁所以咧貓糧再加貓砂就大概300蚊馬幣一個月。我哋上一次都有帶我哋2隻貓去嗰啲診所度做體內體外杜蟲，再加打每年1次嘅針。咁上一次嘅費用咧204蚊馬幣就2隻貓，我哋就將佢除翻12啦，咁一個月就係17蚊馬幣。因為我哋隻貓咧個腸胃就比較差啲嘅，所以咧基本上我哋都冇買嗰啲零食俾佢。以前係會買啲新鮮牛肉加滾水俾佢哋食嘅，但係因為而家屋企有小朋友啦，又驚佢哋有寄生蟲，所以我哋就冇咗呢一個。同埋佢哋而家都變得好嘴刁，可能我哋俾零食佢咧，佢都係
麻麻地，可係啦，能唔知因為食過新鮮牛肉嘅關係，所以佢哋對普通零食係冇乜興趣，所以都好幫我哋慳錢。貓嘅玩具需唔需要加埋落去咧？貓嘅玩具其實係非常少，因為我發覺佢係玩伊頓嘅玩具。聽到我哋上一次條片咧，個 background 好多嗰啲積木踢嚟踢去咧，唔係伊頓喺度玩啊，係佢兩隻貓喺度踢波，所以我哋唔需要買貓玩具。伊頓嘅玩具就係佢哋嘅玩具，佢哋一趁伊頓瞓覺或者翻學，佢哋就玩伊頓嘅玩具。我哋喺養貓呢度嘅費用咧，咁就係317蚊馬幣。諗下，養貓好過養人喎，養兩隻貓先317溝，養一個伊頓2218溝。啊，咁好似養貓抵啲。如果俾你揀養多個人同養多隻貓，你養咩？諗下先啦。要講下我哋嘅雜費啦。雜費就包括咗我哋嘅水電費啊、WiFi 啊、手機啊，係啦，上網費咁樣嘅。要講下呢度嘅水費真係好誇張，我覺得。嚟之前呢，我哋都冇留意過呢度嘅水費係幾多錢嘅。係。自從我哋搬入嚟之後呢，拎到嘅第一張水費單呢，我就覺得好驚訝，因為我從來都未試過交水費一個月係交個位數。我哋第一張水費單係5蚊雞馬幣。嗰時仲住喺我哋之前嗰間屋，4800尺。係啦。點樣可以咁大間屋用5蚊水費？都諗極都諗唔明。我覺得馬來西亞政府呢點係做得非常之好，但係呢，依家嘅水費呢就有所調整啦，貴咗3倍，所以呢，我就計翻我哋嘅水費一個月就15蚊馬幣啦。咁依家電費呢，其實都唔平。係咯，我覺得馬來西亞其實電費都算幾貴，因為佢都係一個遞增式啊，1至200度電係好平嘅，咁你去到唔知600度電定800度電之後呢 double 咗再 double。係咯，對於我哋成日 work from home 再加屋企長期都開冷氣同埋電腦嘅人呢，係非常貴嘅。係啦，咁我哋每一個月嘅電費大概就係600蚊馬幣。其實呢個數我覺得係因為我哋長期開冷氣啫。我哋成日都喺屋企啊嘛。但係聽我哋一啲朋友講啦，住喺另一個屋苑，佢都係 work from home 嘅，佢一個月電費要成1500蚊。不過我哋有個朋友好似話聽聞電費100蚊啫喎，嗰個就係 Jeff 哥。睇下你點樣開冷氣啦。嗯。咁另外呢，呢度嘅寬頻上網呢，費用係145蚊馬幣。呢度寬頻上網，我覺得個費用係貴嘅。呢度我哋都係用緊1000 Mbps 啦。嗯。咁就145蚊馬幣，但係我哋香港用緊1000 Mbps 係150蚊港幣，相對嚟講呢度係比較貴啲嘅。係。咁電話費呢，咁就係157個8。點解咁 detail 先呢個？因為我真係佢喺個月結單嗰度抄出嚟。係啦，咁呢個係我哋2個人加埋嘅費用啦，都有成50 G 㗎，好似係嘛？上網。係啊。正正常嚟講係用晒㗎，唔正常呢，佢就成日用晒嘅。係啊，因為好多嘢做噶嘛，電話大家都知啦。計翻個保險費啦，我哋就買咗1年嘅旅遊保險嘅，咁1年呢就係5248蚊，5248蚊係港幣嚟噶，除翻1.8再除翻12啦，咁就得出係242蚊一個月啦。係啊，咁雜費嚟講就係1160蚊啦。我最後尾都加咗每人1000蚊嘅零用錢嘅。即係可能女仔咧就會整下指甲啊！大家唔好以為呢邊咧係冇得整指甲、冇得整腳甲，呢邊整手指甲係好高性價比。大家如果嚟呢邊旅行咧，都可以約呢一邊嘅 SPA 啊、整指甲啊、剪頭髮啊。我呢個手指甲加腳趾甲整咗112溝，就手加腳，已經係隻腳做埋 SPA 嗰一隻。咁呢啲零用錢可能包括咗我哋可能買下啲小家電啊，係啊，然之後我哋可能自己 Shopee 買下嘢咁樣啦，可能呢2000蚊入邊有1500蚊以上係你嘅。吹啊！total 嘅費用咧就已經出咗嚟，我哋全部費用加埋咧就係15978蚊馬幣，我就冇加到機票入去嘅。如果加埋機票啦，我當我哋每年翻2次香港，我哋都好慳家嘅。我哋就搭 Air Asia 嘅，一家人翻去咧就5000蚊港幣就翻去1次啦，2次咧就10000蚊港幣，就係463蚊一個月。將15978蚊再加翻呢個463蚊
就等於16,441蚊馬幣。計完呢個數出嚟之後咧，喺呢度嘅生活成本都真係唔平喎。係啊，佢係冇我哋想象中咁平。未嚟到之前，以為喺呢度生活可能每個月10000左右就會搞掂晒，但係而家 over budget。主要都係因為我哋住屋方面揀得比較貴少少。呢個嘅好處就係你有得選擇嘛，即係如果你唔想住到咁貴嘅話，你可以揀2000溝或者3000溝左右嘅屋，都有1000零2000尺。睇下你住喺邊一個區，同埋你要啲咩質素嘅屋啦。我哋嗰一晚咧計完呢個數出嚟，我哋都有啲心虛，就係諗點解我哋會使咁多錢。然後咧，我哋就問咗一啲過嚟退休嘅家庭啦，佢哋係兩公婆嘅，咁佢哋每一個月咧都可能要使11000蚊馬幣左右。佢哋唔係慳住使啦，佢哋係住啲靚啲嘅屋苑啊，又或者成日都可能出去食啊，去下 cafe 啊，揸車周圍去下玩下，退休人生咁樣，就會平均使11000蚊馬幣一個月。咁另外呢，好似我哋咁樣3人家庭，即係兩公婆帶住一個細路咁樣，可能喺呢度使費就係12000溝去到15000溝左右，計翻出嚟個生活成本，其實大家都差唔多啦。係啊，即係你唔好話去到餐餐都出去食啊，要食大餐啊，要住到非常非常之大、非常之靚嗰啲啦。我覺得係嚟到嘅香港人咧，個消費水平咧都係類近咯。係啊，都係可能12000-12000溝左右。其實唔好話係香港人啦，即係外地人過嚟呢度住啦。我哋問翻一啲本地人喺度嘅家庭呢，佢哋嘅消費都唔平。但係其實我上網睇下小紅書又或者其他網站，佢哋都有 share 佢哋屋企即係本地人喺呢一度嘅生活使費。我發現咗有一個家庭呢，就係兩公婆帶住2個仔。咁佢哋每個月咧供車啊、供樓啊，再加埋小朋友嘅使費啊、日常開支啊，所有嘢加埋可能都差唔多10000蚊馬幣一個月。我想講嘅就係，如果你係10000蚊馬幣可以享受到咁嘅生活水平嘅話呢，係非常之唔錯咯。當然我哋唔可以用翻香港嘅收入水平去計算啦。但馬來西亞呢邊嘅生活開支真係唔平。如果當地人呢，可能兩公婆咁樣返工，4000零5000蚊收入啦，然後又要供樓供車，可能個個月真係冇錢剩，全部使晒。所以如果我哋外國人嚟到呢邊移居過嚟呢邊咧，係絕對唔可以打工，因為係會好辛苦，好辛苦，好辛苦。除非好似我哋咁樣 work from home 啦，又或者自己本身喺香港已經有生意，就好適合呢一種嘅生活模式。或者你可以過到嚟呢邊創業咯，因為呢邊嘅創業嘅機會都比較多啲，成本亦都低啲啦。其實咁樣計翻條大數呢，即係以我哋喺呢度嘅生活水平啊、生活品質嚟講，喺香港嘅話，如果要維持呢一種生活質素，我哋係應該要用幾多錢？當然啦，我哋喺香港就根本就冇可能住到2400尺嘅屋啦。即係如果香港人嘅屋企呢係超過1000尺，又或者800幾900尺左右嘅屋呢，已經算係豪宅嚟。500尺都豪宅啦。我覺得香港呢，你唔可以計個大細，有啲人可能住喺港島區，佢可能一間500尺嘅屋都成1000幾2000萬。唔係，但係你計翻一啲平啲嘅地段，可能我哋如果月租1000尺左右一個月，係需要大概幾多錢？我諗即係計翻租金水平30-40蚊一尺最平啦。咁就大概3至4萬蚊港幣啦。咁我當佢3萬蚊啦，咁租屋3萬蚊，養車加車位，車位可能4000蚊一個，再加埋養車。可能1萬蚊港紙。其實我哋喺香港如果要住咁大，再加養埋車，咁都要4萬蚊，唔飲唔食都要4萬蚊，再加埋伊頓返學，再加埋雜費，可能5萬蚊，都未計食嘢嗰啲啊。我啱啱所計嘅嘢呢，就冇計到可能你每一年可能會出去旅行啊，淨係單止係我哋喺呢度嘅生活費，亦都冇計到嗰啲保險費嗰啲，同埋簽證嘅費。雖然呢個費用呢睇落去係好高啦，但係呢個費用比起我哋香港嗰陣時嘅消費呢係低嘅。係，我想象唔到我哋嗰時嘅消費，再加埋如果有伊頓要讀書，再加佢嘅雜費，
係幾多？應該係會令到我哋好壓抑嘅數字。其實好老實咁樣講啦，檳城真係一個比較慢活嘅城市，嗰個感覺係冇香港咁急促啦。當然大家都可以話你哋仲係咁後生，你哋應該去打拼一下，去大城市啊，或者留翻喺香港繼續賺錢先。但係呢，我覺得咁樣嘅生活唔係一個生活咯，可能你真係生存緊。同埋我哋好享受呢一邊，俾我哋更大嘅空間，同埋更多時間去同我哋嘅小朋友相處。因為小朋友嘅童年真係得一次，我哋勁享受同 Eden 而家相處。係咯，你好感動啊！講到大家要有一個 work-life balance 咯。講真嘅，你賺可能10萬、20萬一個月，你都未必可能享受到呢啲咁嘅生活咯。如果你要租一個2400尺嘅單位，都可能已經冇咗你人工嘅一半啦。咁你何來可以繼續享受咁嘅生活呢？你會好大壓力。大家要自己選擇翻自己想過嘅生活咯，唔好為咗一啲嘅數字而去束縛住你嘅生活，同埋唔需要理人哋點樣去評價你嘅生活，即係自己想做咩就俾個機會自己去做。係咯，其實生活成本呢一樣嘢咧，都係豐儉由人啦。好似大偉哥咁樣講啦，雖然佢生活成本都唔低。例如你嚟到檳城呢度咧，你大可以選擇一啲更加平、更加抵嘅住屋啦。你可以買一啲更加平嘅食物啦。我相信人對呢個生活質素咧都有一定嘅追求嘅。係啦，咁你當然就想住得舒服啲啦。其實我覺得萬幾蚊馬幣喺呢度咧，真係會已經生活得好舒服啦。同埋睇下你追求啲乜嘢啦。如果你係好中意飛嚟飛去，每一個月都去日本啊、韓國啊、台灣咁樣呢，你嚟到呢度就會好痛苦，因為呢度飛過去嗰邊呢要8個鐘頭。所以呢，如果你係好中意旅行、唔中意留喺屋企嘅人呢，你移居嚟呢度你就覺得呢度好悶啊，好似鄉下啊。即係睇翻你哋大家對你哋嘅生活質素或者你哋嘅人生追求係啲乜嘢咯。咁好似我哋咁樣，我哋就好早就已經成家立室啦，生咗小朋友啦。咁我哋呢一刻最想追求嘅嘢就係屋企大啲啦，然後小朋友有足夠嘅生活空間啦，然後小朋友佢哋讀書個社交環境係點樣？呢啲對我哋嚟講係最重要。教育嘅質素啊。而呢個地方檳城就會滿足到我哋暫時呢一刻嘅需求。即係我唔夠膽講話，可能 Eden 去到大學係啊，好多人都問呢個問題。佢話你哋而家好自私，因為你有冇諗過將來 Eden 大個咗之後，佢條路係點樣行呢？即係其實呢個問題我哋係一早諗過㗎。如果我哋喺香港住啦，首先我哋就降低唔到我哋嘅生活成本，然後 Eden 嘅教育使費需求又好大，喺香港其實都係一個儲唔到錢嘅狀態。相反，可能我哋喺呢一度啦，我哋喺呢度都算儲到錢啊嘛。咁我哋到時 Eden 去到中學升大學啦，咁佢想去澳洲啊，想去其他地方升學啊，又或者好似 Vincent 個仔咁樣讀 IB School 可以升翻香港本地大學啊，其實佢哋都有自己嘅出路咯。即係我覺得身為父母，你要尊重小朋友嘅意見，你唔好諗住你鋪好晒條路俾佢行。到時佢大個咗，佢有自己嘅意見，可能佢到時就同我講：媽咪，我想去邊度讀書啊，又或者話我想翻香港讀大學啊，咁樣其實都係佢哋自己嘅一條路，大家唔需要咁緊張。即係你養育一個小朋友，你珍惜同佢現在嘅生活嘅互動，同埋你係陪伴佢成長，我覺得呢個對小朋友嘅成長係最好。係啊，其實可能小朋友就係需要家長陪多啲咯。係咯。即係可能你賺幾多錢對佢嚟講都係一個數字，佢需要嘅就係你嘅陪伴。咁當然呢兩樣嘢都兼顧到就最好啦。係，但係其實係好難兼顧嘅，所以需要有 daycare 同埋學校呢個地方。其實拍完呢一集呢，計完我哋嘅生活成本同埋移居咗過嚟呢一邊嘅香港人嘅生活成本呢之外呢，我都好好奇，其實馬來西亞人嘅一個家庭嘅生活成本係幾多？我哋遲啲會唔會有機會可以訪問到當地嘅馬來西亞人？有機會嘅，係啦，我哋都會可能做一集，我哋同呢度嘅馬來西亞人嘅訪談咁樣。係啦，咁就可能訪問下佢哋生活成本係幾多啊？佢哋對我哋香港人嘅感覺係點樣？
唔係嘛？同埋呢排咧都好興旅居啊，咁我哋都可能會拍一集關於旅居嘅資訊。我哋下一集咧就會計一計，究竟喺馬來西亞呢一邊旅居需要幾多錢呢？係，同埋如果你喺馬來西亞旅居呢一邊咧，要注意咩事項啦，同埋要 download 啲咩 app 係非常重要。係啦，所以大家記住留意下集。好啦，咁我哋今日呢一條咧生活成本嘅計算咧就到呢度完結啦。係啦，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咧，就記住俾個 like 啦。未訂閱我哋嘅朋友咧，就記住訂閱我哋啦。同埋記得撳埋個鐘仔啦，我哋有最新影片都有收到通知啦。好啦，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拜拜。拜拜。Eden 翻嚟啦 ！Hi Eden，咦，做咩事啊隻腳？佢每次放學咧都會自己除鞋，跟住擺翻整齊。我哋兩個都有啲慚愧，你睇下我哋啲鞋同佢啲鞋。點解你爸爸媽媽咁污糟，但係你咁整齊嘅？ Goodbye，叻叻 Goodbye，做得好，我哋去洗手啊！你要唔要食藍莓 ？Blueberries， 洗手。好啦，我哋去洗手啊！洗手。呢個咧就係 Eden 嘅洗手間啦。Eden 咧而家識得自己搬張凳去。BB 要 Eden 要調轉，你一級一級咁樣上，等先。係啦，一級一級咁上。番梘泡泡。好。捽。好 ，Daddy 都洗。手背。老公手背。係啦，佢識手背啊，你唔識。佢教翻爸爸手背。手背呢隻，手背咧，呢隻未洗。有2、3。OK。抹手，慢慢落嚟。抹手。手背。OK， 要唔要食藍莓？ Blueberries。喂，咁樣嘅錫爸爸嘅媽咪咧？好啦，我哋食啦。係乜嘢？Yes。